新界古洞有一個投資盤叫做 Park Silicon，就喺未來嘅古洞站附近。呢個就物流，呢個大學城、新田科技園，然後古洞、粉嶺新市鎮，然後福田羅湖，類似一個區域嘅開放盤，由會德豐發展，都係一個大型屋苑。我哋一齊睇下個示範單位，尺嘅兩房，成個兩房我覺得好正。佢入門啦，咁後面就有一個鞋櫃嚟，空間都 OK。如果你話一家三口、四口住得落，然後佢最正咧就有個緊廚，即係獨立廚房啦，台面夠嘅，即係一個人煮餸、兩個人煮餸，輕輕鬆鬆。明廚啦，大窗啦，係個水喉如果換做新宿嘅水龍頭會好少少。有洗衣機擺咗呢度，咁其他配置差唔多。咁雪櫃做咗一個飾面，呢邊就係廳，成個廳叫好方正。正常呢邊都係餐台啦。如果有得拆咗呢幅牆做一個開放式廚房都 OK。然後呢度就係客廳區，露台就真係大嘅3+1嘅。咁睇下點樣設計。好有家嘅其實。呢邊就下廁啦，咁佢做咗一啲加工嘅，走馬看花咁睇咯，冇咁靚嘅收樓嗰個。咁呢個就其中一間房啦，正常張床擺嗰度，然後呢度就整衣櫃，冇咁童趣嘅。咁呢邊就主人房啦，主人房應該係米2床，你見到擺完之後仲有好大空間可以做衣櫃所當台 ，OK 嘅。即係如果你買一個開發區，你仲買啲一房，其實意義唔係好大，兩房我覺得最舒服同埋最適合投資。